總之唔好錯判形勢啦，Q 仔講得啱嘅。你如果今次泛民唔團結起嚟咧，阻撓呢條23條通過咧，你最終一樣嘢咧就係票債票償噶啦，冇得傾噶啦。咁到時嗰啲唔三唔四人不似人鬼不似鬼嗰啲，或者係散兵啊，或者係嗰啲叫咩啊？乜青年新政嗰啲就走出嚟搶晒呢位噶啦，咁跟住咧是人是鬼，到時就見到噶啦。我話俾你聽啦，嗱而家冇嘢噶，青年新政咪見咪露底咯，終於佢話俾你聽，你公民黨咪同路人，你咩人嚟嘅？你鬼嚟噶嘛？咁我點解同你搞初選啫？唔係咁，咁你問翻佢點解我同你大家唔係同路人搞咩初選啫？跟住仲好笑啊！話就算選到出嚟啊，佢都唔會有泛民嘅。咁我做咩同你搞初？我不如同阿曾鈺成搞初選。不如叫張國坤嚟同佢搞初選啦，仲好玩啦！啊，你老味嘅真係頂佢唔順啲咁嘅青年新政啊，咪露底咯！嗱，即刻是人是鬼，好快露底㗎。唔係仲有，不過都仲有啲人係甚迷或者噏埋啲廢嘢，即係最好笑佢就話：喂，雖然我哋終點又唔同啦，其實佢好多係啲即係所謂勇武本土派啊，又話咩自治之類嘅嘢，最終一定梗係同你泛民唔同啦。咁但係問題呢個站相同啊嘛。咁話啲撒網嘅，既然終點都唔同，人哋點去俾你搭順風車啫？佢話同泛民第二咧就係仲有一個論調就係啲人就凡係以為咧，即係哇！所有人嘅票源都相同㗎，喂！所有登記嘅選民都係票源嚟㗎，我頂你個肺！唔係咯，佢呢個咁嘅 argument 問題真係所有選民，如果你認為自己真係掂嘅，真係時代選擇，即係咪自己選咯，咪自己報名咯，咁咩？你點解要攞泛民啲票咧？你係食硬佢㗎嘛？係咪先啦？即係如果你真係掂嘅，你咪踢走泛民咯，即係好鬼簡單啫嘛。咁啊，即係證明你自己係冇料到咯。如果你有料到，你使乜同人哋初選就嘥？就選翻嗰班鬼咯，嗰啲咩散兵啊，嗰啲咁嘅咩新政啊，咁你咪無端端造就咗人哋咯。即係嗰啲新政嗰啲，我從來唔信嗰幾條友啊，所以你唔使同我講。